28樓5號，28樓2509，一門口。入嚟係廚房。電磁爐。呢個嚟緊好啦，擺得唔係麻水都重。呢個唔得，呢個細少少嘅，前面嘅大少少。嗱都講大冇喎。同埋呢係長。係啊。洗衣機。俾你洗啦，俾你洗，你放翻佢咩啊？洗衣機就喺裏邊。係。有茶嗰時候啲發散。哦，發散係。兩個冷氣，跟住要返一個房。呢個可以做雜物房，啲櫃係上頂嘅，共用廁所。呢度另一個房，即係玻璃是即係發展商好了呀。嚇？即係玻璃廚啊？對呀，對呀。主人房。冷氣機30，衣櫃。全新㗎，電掣。好啦，出露台睇下。呢個廁所。冇熱水爐嘅。呢個梳化。呢個露台，哇！一層樓18步嗰露台，18步一行到去，好長，呢個山景 City View。